Amy 谷奶富貴出巡，喪食沙律。陳豪爸爸好細心啊，不過個仔人嚟嘅，佢嗰個喺呢度。今日放假食飯出嚟係咪啊？又買 BB 嘢先係咪咗？我唔怪得之前見你哋睇 BB 皮，好似冇斬獲啦。Amy 就負責揀，阿毛就做跟得老公，小豪子服侍真周到啊！皇后出巡。My Queen， 你想食啲咩？嗱，講明啊 ，coffee 就 no 啦，食多啲 vegetable 啦。嘿，大驚小怪，個肚都7個幾月啦，谷奶好平常啫。咦，講咩秘密啊？去超市掃奶以形補形，唔使咁神秘喎。影夠啦，皇后要擺家回宮啦。阿毛哥，你負責拎啲嘢上車啦。早啲翻去休息啦，拜拜。況且第日即係尋日呢，仲要出 show 揾奶粉錢噃。BB 好腳頭咯，因為可能佢自從翻咗我身邊之後咧，反而自己無論喺工作上面啊，同埋各方面都係好啲咯。坦白講，我自己又開心。冇嘢要煩咩？咁你決定好同唔同 TVB 續約未啊 ？TVB 對我好好咯，所以我考慮都係以佢哋為優先。我傾合約嘅話係睇下個發展空間咯，而唔係話單係淨係睇有啲咩規限嗰啲嘢咯。係我自己年紀嘅問題，我年紀比較大。擔心由小生做到甘草啊？唔係，係我對我將來嘅路向咧會更加擔心嘅。係啊，同埋而家我已經一家3口啦嘛，所以變咗我更加小心咯。誒，你咩決定 ，Amy 都撐嘅咧。